咦？喂，咩嚟噶？歡迎嚟到十點解密。大家好，我係 Air。第一集10.02新聞，我哋今日可能拍到外星生物。再次歡迎你哋啊！又到10點，大家好，我係 Air，歡迎嚟到十點解密第一集嘅10.02新聞，終於嚟啦！咁啊，呢一個環節個 idea 係點樣嚟嘅呢？咁呢就係因為以前喺香港呢，你要揾一個 sighting 嘅資料呢，其實係好難嘅。即係你要等到一個香港嘅 UFO sighting 或者一啲關於外星人嘅資訊呢，係等好耐，你先會遇到一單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就發現到原來喺英國呢，基本上每一日呢都有人係會分享好多呢一啲嘅 information，例如佢哋會好流行會有啲口供。佢哋咧會錄低一個口供，就話俾大家聽啊！我琴日咧或者喺呢一刻咧，我遇到啲乜嘢，我就分享出嚟。有啲咧就會咧影到相啦，甚至咧有好多咧都係拍到一啲 video 咧，佢就擺上網咧去俾大家睇，就係究竟我係咪影到 UFO 咧咁樣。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係一個非常好嘅機會。我就主要咧集中做英國嘅 UFO sighting 嘅資料，咁所以咧就會有呢一個10.02新聞嘅環節。咁所以如果你係住喺英國嘅香港人，或者你有朋友都係香港人，但係住喺英國嘅，佢哋喺英國嘅，麻煩你介紹我呢個 channel 俾佢哋知道，或者 share 呢一條片俾佢哋睇，就等佢哋知道，原來喺英國都有好多呢啲咁有趣嘅 UFO sighting 嘅資料。咁而呢，我亦都會希望呢接觸到多啲喺英國嘅香港朋友。你話俾我知你哋住喺邊一區，話唔定呢，原來你哋屋企嘅頭頂曾經係有 UFO 飛過嘅。咁可能呢，之後嘅10.02新聞嘅環節裏邊呢，我就會去搜羅一啲集中香港人住嘅城市，過去或者最近有冇一啲 UFO sighting 嘅事件呢？咁所以再次講一次啦，請大家介紹俾你哋喺英國嘅香港人朋友知道有呢個 channel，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。咁未來呢個講英國 UFO 嘅 sighting， 咁佢哋就可以知道啦。好，亦都喺新聞開始之前呢，我都再想分享多少少關於呢個 channel 嘅一啲消息啦。咁有不少嘅觀眾咧都曾經俾過一啲 comment， 我就話啊，你可唔可以講嘢快少少啊？或者成個 channel 嘅節目嘅節奏可唔可以快啲啊？咁樣咁我好想話俾大家知咧，其實本來咧我係諗住呢個 channel 咧成個 style 咧都係好電影感嘅，即係做到好似科幻嘅紀錄片咁，就將我畢生我學到嘅一啲用電腦做嘅特技，一啲sound mixing做到好緊張刺激，你每一次嚟睇呢都好似電影一樣咁樣嘅。不過呢，我停咗嗰一年嘅時候呢，我好細心去研究我呢個 channel 應該繼續點行嘅時候呢，我就發現呢，其實我哋生活已經好緊張。其實呢，睇 YouTube 嘅其中一個功能呢，就係希望想放鬆。咁其實呢，喺呢個 YouTube 嘅市場裏邊呢，有不少嘅前輩啦，特別係華語啊，即係講國語嘅市場，有好多人係做緊同樣嘅神秘學嘅題材，佢哋做得係非常之出色嘅。而我亦都係有 subscribe 同埋係佢哋嘅粉絲嚟嘅。咁只不過呢，但係有時我係成日都想睇，但係我就睇唔晒，或者我選擇冇睇。個原因就係呢，我已經好攰，或者我已經好緊張，或者係我已經想瞓覺。但係如果我開着嗰啲嘢嘅時候呢，佢會令我成個人更加繃緊啊！我係放鬆唔到啊！咁所以我就覺得啊，不如我將我所有最油膩、最花巧嘅嘢全部掉晒佢，我就變咗一個呢，你嚟放鬆一下，但係聽啲故事呢，可能又有啲意思，有啲奇趣，
唔係成日聽到嘅一啲題材。然後無論你而家係 OT 開緊嘢做緊嘢，你集中緊精神，或者你準備瞓覺，或者你煮緊飯，你揸緊車嘅時候，你都可以聽到我講呢一啲有趣嘅故事。但係同時間你係可以成個人 calm down 嘅。同埋呢，我唔想我個節目呢每一集都係好 straightforward，一嚟就直接去講成個 case， 跟住就收線咁樣。我每一集呢都希望同大家有一啲互動，我想同大家傾下偈。雖然呢，我而家未做到直播，可能我未來呢，我係會做直播咁樣去講故仔俾大家聽，一路講嘅時候就同大家一路去討論去傾偈，咁可能呢，成件事個感覺呢係更加好嘅。咁但係呢一刻呢，我嘅能力仲未做到啊！第一，我唔係好識做直播啦；第二，我都未 ready 好啊，因為我講嘢都唔係好叻，我都係第一次咁樣去做 YouTube 嘅啫。所以我喺我有限嘅能力裏邊，我盡量做到我最好俾大家先。希望大家留喺呢一度，可以有一個短時間開開心心聽下我講故仔嘅時間。所以呢，我都好多謝嗰啲觀眾嘅留言，即係你話俾我聽呢，其實我係會聽嘅，即係我會努力去控制我個講嘢嘅節奏啦。我希望令到成件事越做越好啦。咁我相信一定係會嘅。當我再熟練啲嘅時候呢，可能我講嘢就會快翻啲啊，嗰啲停頓位就再少啲啊，而嗰啲又少啲啊，類似咁。咁仲有一樣呢，我非常之 surprise 呢，就係有位觀眾呢係嚟自溫哥華嘅，即係我聽到之後呢，我覺得好開心。我冇諗過一個都未成氣候嘅 YouTube channel， 即係竟然有咁遠溫哥華嘅觀眾啊，令我真係好開心啊！咁如果你係喺香港以外嘅朋友，希望你留言都話俾我知你哋喺邊度啊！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呢翻嚟第一集嘅10點02新聞啦。咁呢一集呢，我就之前上一集講過啦，我就收到一個 CCTV 嘅片段。咁呢位事主呢，分享咗出嚟唔夠24小時就已經到咗我手啦。咁我上一集都交代咗啦，我就搶集呢做咗嗰個月球相片嗰個 case 先。咁所以呢一個 CCTV 呢，就喺呢一集先至分享出嚟啦。好，咁睇片之前呢，一定要交代清楚成個來龍去脈先嘅。咁呢一件事呢，係發生喺2024年嘅3月22號。咁喺一個地方係威爾斯啊 Wales 嘅一個 Cardiff 叫卡迪夫嘅地方嗰度發生嘅。咁大概個時間呢，發生就係喺當日啦，3月22號晚上呢9點27分至到10點33分左右嘅。咁呢條片係點樣發現嘅呢？就係 share 呢一條片俾我嗰一個人呢，佢個細佬有一日就係去翻呢一個 Cardiff 呢一個地方探佢媽媽嘅時候，就幫佢媽媽去檢查下嗰張 SD 卡仲有冇空位嘅時候，就發現到呢一個 footage 嘅。咁而拍攝呢一個影片嗰個裝置呢，咁就係喺英國呢，大家都好流行用嘅一個叫 Ring 嘅一個防盜鏡頭嚟嘅。咁呢一種鏡頭嘅功能呢，就係當你門口有嘢經過，佢會 trigger 到呢一個防盜 cam 嘅時候呢，咁呢個錄影功能就會自動開着咗噶啦。咁佢呢仲有一個功能呢，就係你可以 set 一個時限，喺嗰個時限裏邊呢，就進行一個叫做 time-lapse 咁樣去攝影呢，即係縮時攝影啊。咁呢就係錄低成個時限，可能你6個鐘裏邊呢，就錄低咗一個好縮時嘅片段，就係睇下你出邊嗰個環境有咩變化，就真係變咗一個好似 CCTV 咁樣嘅功能啦。咁而呢一個 UFO 嘅片段呢，就係喺呢個 time-lapse 嘅情況之下嗰度出現噶啦。好啦，呢啲嘢交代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去片啦。好啦，呢一個就係個事主呢 share 俾我嗰一條片啦。咁呢一條片呢，佢個錄製嘅方法呢，就應該佢係用緊一部 Mac 機。咁部 Mac 機呢，佢就用咗一個 Screen Caption 嘅功能呢，就將佢用緊嗰個電腦嗰個畫面嗰樣嘢錄咗落嚟。點解會咁講呢？我哋睇一睇條片先啊。咁呢，當佢播呢一條片嘅時候呢，你會聽到一個 background 入嗰度呢，有一啲聲呢，就係嗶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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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嗰啲聲呢，
照計就係佢撳緊個 keyboard 嘅時候出現嘅聲音嚟嘅。咁你噔，佢就係咧應該係撳緊嗰個較前較後嗰個聲。而遠遠地咧有啲少少嗰個聲咧，我聽咗好多次，我用 headphone 聽埋好仔細咧，照計應該就係一啲鼻鼾聲嚟嘅。咁所以我會諗咧，如果呢個人係做假嘅咧，但係個 background music 入邊有鼻鼾聲咧，咁真係佢勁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就睇一睇呢一條片先啊。咁我哋咧就由頭睇到尾，跟住我先慢慢再分析成個片發生緊啲咩事。我哋開始。好啦，係咪驚天地泣鬼神呢？我真係未見過呢啲嘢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多。咁呢，我首先解釋下呢條片發生啲咩事先。首先係呢一個界面嗰度呢，就係我講嗰個英國我哋好流行用嘅叫 Ring 呢個牌子嘅防盜鏡頭嘅一個 playback 嘅界面。咁呢一個橙色呢，就係佢哋當嗰個 camera 有嘢 trigger 到佢着嘅時候呢，佢就會錄咗一個好短嘅 video， 而嗰個 video 呢，就會有一個咁樣橙色嘅 bar， 就係嗰個 trigger 嗰個片嚟噶啦。咁佢開頭一播嘅時候呢，佢就係去到 loading 嗰度，咁你見到呢一條 timeline 呢，就已經離開咗呢一個橙色嘅嗰個 trigger 嗰個線啦。咁佢發生咩事呢？就係喺呢一個9:27開始呢，佢就係一個 time lapse 嘅功能嚟噶啦。咁呢個 time lapse 嘅功能呢，我哋呢就嘗試下睇，等陣先啊。好，就係呢度。我哋開始睇下發生咩事先啊！咁去到36分左右呢，我哋喺左上角就見到一啲好勁抽嘅嘢，我自己覺得。好，首先我哋再睇翻36分，我哋見到左上角畫面嘅左上角呢度有一間屋嘅物體。屋嘅右上角，你會見到有一條光線開始出現。咁呢，我做咗少 edit 令你大家睇得清楚啲嘅。好啦，見唔見到？你會見到咧呢一條光走咗出嚟，跟住呢個時間一路落去，我哋繼續行啦，一路行落去。好啦，去到下一個時間，呢個時間幾點啊？係9:39。咁你會發覺呢個光呢，佢由好隱約出現嘅。好隱約咁出現，直至到39分幾分鐘之間，佢走咗落嚟少少，跟住呢，佢變咗一條好大，即係已經大咗好多嘅光。呢個光呢，似由上至下咁照落去嘅。咁而你會見到咧呢一條光呢，有一個好大嘅 edge。咁我試下將個畫面再清晰啲先。好啦，有一個咁樣嘅 edge。係啦，你見到呢一條 edge 係點樣嚟嘅呢？咁呢，如果假設咧呢一條係一個光管，咁 suppose 一個光管呢，佢嘅光呢應該係四面咁樣去照出嚟嘅。咁如果有一條咁硬嘅 edge 出現呢，佢應該上面係有一啲嘢遮住咗佢，即係例如一條光管，如果上面有一個燈罩，如果個燈罩咧擺咗喺上面嘅時候呢，佢就會界咗一個好實嘅 edge 出嚟啦。咁我相信呢一個光呢，佢其實上面呢應該有一嚿嘢係擋住咗佢嘅。咁我哋繼續睇落去啦，繼續行。好啦，你會見到呢條 edge 係更加明顯嘅。咁我哋繼續落去。咁呢個光一路咁落嚟，你見到呢個光柱咧，呢一度係闊啲，呢度係窄啲。咁好明顯呢，佢係一個立體嚟嘅。同埋一個有 volume 嘅嘢。好啦，跟住呢啲雲越月光呢一度呢，呢一部分越月光啦。我哋繼續行。嗱，你見到呢度有一條光，所以佢係一個立體嚟嘅，絕對。咁而上面呢，你開始見到有一個空咁嘅嘢啦。我哋繼續睇，一路咁落去。好，突然間佢開始散啦，呢一條光呢，開始好似一啲煙霧咁樣散。
就由右至左鏡頭嘅右至左慢慢好似向住間屋經攝入去，跟住就直至到佢消失咗。好啦，就冇晒啦。當佢冇晒嘅時候，個時間就係10點12分 ，sorry 吓，10點12分就完全消失咗啦。好，咁我呢就做咗一啲效果，令大家容易啲睇嘅。咁而家你見到呢，左邊呢，呢個就係原先嘅畫面 ，origin 嘅畫面。咁而右手邊呢，有兩格畫面嘅。咁右上角呢一個畫面係咩嚟嘅呢？就係我將原先個畫面將佢 invert 咗佢，即係原本白色嘅地方佢會變咗黑色，黑色嘅地方佢就會變咗白色。咁而右下角呢一個呢，叫做 Color Llama 嘅效果，佢就係由光去到暗，即係由黑到白嘅顏色嗰度呢，佢就要用好多唔同顏色嘅嘢去代替咗嗰個光暗。咁我哋通常咧呢個 Color Llama 去調查呢一啲好鬆郁蒙嘅畫面呢，通常我哋用 Color Llama 呢就係去 check 下嗰個 object 好蒙嘅 object， 佢有冇一啲好似 shape 啊、一啲形狀啊咁嘅嘢。咁譬如呢，我解釋啦，譬如我哋而家望到左上角呢一間屋，我哋原畫面呢，你會睇到即係白白灰灰啊咁樣。咁但喺 Color Llama 嗰度咧，你就會好明顯睇到係有一啲 structure， 即係有一啲凹凸嘅嘢咧，佢就有啲紅色、黃色去代替，咁你就容易啲睇到關於 shape 嘅嘢啦。咁我哋咧喺呢度再睇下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更加清楚咧，會睇到呢一個 UFO 出現係有幾咁震撼。即係以前咧我調查好多 UFO 嘅片咧，佢都係有一點嘢飛過啦。咁但係一個咁大個 UFO 仲要飛得咁低，仲要咁清楚咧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啦。好，我哋喺呢一度睇咧，我揾到一啲蛛絲馬跡嘅，咁我要分享俾大家嘅。咁首先咧，去到呢一個好呢一個時間。9點54分，我哋睇 Color Llama 呢一個部分先。你見到呢度有一條線，有一條光出現咗。喺 invert 呢度都睇到。我哋喺 origin 呢一個呢都一樣睇到嘅。我哋望住呢一個點先啊。好，我哋一路行。你見唔見到啊？佢突然間走咗去右邊，衝咗去右邊，跟住消失咗。咁呢，佢會唔會其實呢一嚿嘢，即係呢個好光呢一條光嘅嘢，佢係一隻母艦或者一隻比較大嘅飛船，而呢一條線係一個細嘅 UFO 飛走呢？即係呢個我就唔肯定啦。咁但係呢，嗱，睇 Color Llama 呢，佢係有一啲 shape 嘅，有一啲形狀喺入邊。即係可能我哋呢一度見到發光，但係其實咧呢一度藍色嘅部分就係嗰個 UFO 嘅，即係佢嗰個 body 啊，個 body 嚟嘅咁樣啦。咁咧，我哋又可以睇一睇呢一度，去到呢個9點51分嘅時候咧，我哋會見到咧佢嗰條 edge 嗰個光上面啊，係有一個孔出現咗。咁呢個孔係咪就係嗰個 UFO 嚟嘅咧？嗱，見唔見到呢度？咁我哋喺 origin 呢一個畫面咧，我哋見到少少啦。invert 咗咧，佢都走咗少少出嚟嘅。而 Color Llama 就唔係太明顯，但係你會睇到咧，如果你睇得出就係呢一度係偏紫色啲，而佢上面呢一度咧係偏紅少少，所以都係有唔同嘅。嗱，見到紅色啊！跟住下一個 film 咧，佢變翻紫色嘅，同個天一樣。咁所以會唔會其實真係拍到佢其實上面係有嚿嘢，不過咧太黑我哋睇唔到。咁而有另一個疑點咧，我哋 check 下佢呢一個係咪造假嘅咧？我哋可以去呢一個地方。好，去到呢一度，
9:36嘅時候，當呢一個光開始出現嘅時候，我哋望到呢個 origin 嘅片嘅左下角呢一個部分有一個 lens flare，因為呢，你會睇到呢成條片呢，其實個天氣好差嘅，啲雲係好差嘅，即係好多雲同埋好大風，啲雲行得好緊要。咁呢一條光出現咗嘅時候，呢一個 lens flare 呢一個應該係水點嚟嘅，佢係 cast 到呢一個光，所以呢一個水點佢有一個 lens flare 出現咗，而呢個 lens flare 係有跟住呢個 edge 去喐嘅。嗱，佢又再出現啦，呢個 edge 喐嘅時候，佢係有跟住，記唔記得？佢又再出現啦，跟住你會睇到佢係跟住嗰個光由右至左咁樣去走咗去，同埋消失嘅。咁呢，我就會覺得呢一條光係真係存在喺呢一個空間嗰度，因為呢一個防盜 cam 係有一啲證據，有一啲實質嘅證據係證明到呢一個光係喺現實中出現咗。除非呢個人係好叻嘅特技師啦，佢呢啲好精細嘅嘢做埋，跟住鼻鼾聲 fake 埋去我哋啦。咁但係其實我收到呢條片呢，嗰個人呢係用緊網名嘅，即係如果佢要出名呢，佢應該係話自己叫乜乜乜乜乜咁樣噶嘛。佢係冇嘅，佢係一個網名，我亦都冇見過佢嘅樣。佢應該唔係博出名啦。咁但係呢條片就真係超堅啦。咁而呢一條片呢，我又會有一個迷思嘅，究竟呢一條光差唔多用咗40分鐘咁樣走落嚟，佢要咁近一間屋，跟住佢係向住間屋慢慢咁樣消失咗。咁呢，我就想分享嘅嘢就係，我以前聽過一啲呢，研究一啲腦拐個案嘅人呢，佢哋真係講過呢。佢係會見到有一啲光係由外邊照入去佢屋企，咁絕對唔係好似電影嗰啲突然間好似着咗 spotlight 響埋，砰，跟住一個光，跟住個事主就跟住就消失咗，唔係咁噶。佢係可以照住間房好耐好耐好耐，而嗰個光有機會淨係得嗰個事主見到嘅啫。佢可能身邊有人陪緊佢一齊同喺間房度瞓緊覺都好啦，嗰個人係完全唔知，除咗個事主知道咗之外，咁呢，我有懷疑緊呢，呢一個過程會唔會係一個腦拐嘅過程，而俾呢一個 Ring 嘅防盜鏡頭拍攝到呢？點解我咁講呢？好啦，我哋就睇下一個部分啦。我哋呢，就睇下一個。去到後邊，突然間，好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10:18呢一度喺呢個媽媽嘅屋企前面嗰一個好舊嘅石頭，突然間走咗一隻咁嘅嘢出嚟，走咗一嚿咁嘅嘢出嚟，見到嗎？好似一個士的，好似一個好似一個蛇，一個蚯蚓嘅東西走咗出嚟，咁樣走咗出嚟。咁個過程呢，係個 UFO 消失咗，跟住佢出咗嚟，我倒翻後，個光一路一路咁走落嚟，跟住過咗幾分鐘，佢走咗出嚟。跟住唔見咗，好啦，唔見咗之後再發生咩事呢？我哋繼續行下，大概突然間過多15分鐘到啦。呢個時間係幾多呢？10:24。好啦，去返呢度，呢間屋嗰個人着咗燈，好啦，發光。發光消失咗，
有嚿嘢出咗嚟，唔見咗，跟住佢着燈。嗱，你當我好迷信黐咗線，但係我覺得好串連到好似成件事好古怪，會唔會係一個老鬼嘅過程？跟住嗰個生物出現咗，個生物出現完之後，個事主翻嚟，佢以為自己發一場噩夢，跟住開燈醒咗，可能去個廁所飲啖水，定一定經，跟住再瞓低，瞓翻覺，唔係瞓低 ，sorry， 太緊張啦，我唔肯定係咪咁。咁但係呢，呢一嚿嘢呢，就真係驚天地泣鬼神，我真係未見過啦。我試下喺呢一度揾翻出嚟先。好啦，好，佢的而且確呢係有黃色、綠色同埋藍色嘅，佢係一個立體嚟，佢絕對係一個立體嚟。即係呢一度呢，你當呢一個部分呢係一個圓形，佢有少少肚腩啦，你當。跟住呢一度呢，佢係分咗兩節咁樣嘅，即係你當呢個黃色嘅部分係幼啲，呢個綠色嘅部分係闊少少。咁所以佢絕對係一個立體嚟嘅。咁我哋睇埋呢個，我哋 image 咗去睇，好啦，你都睇到佢呢啲光暗啊，嗰啲係有唔同嘅。咁好啦，去到呢一度，咁我相信呢，可能有一部分嘅人就會玩嘢咩？外星人唔係咁嘅，嗱，冇手冇腳，冇眼耳口鼻，玩嘢啊！咁我好想講呢，其實有好多老鬼嘅個案，或者一啲第四類接觸嘅事主呢，佢哋見到嗰啲嘅所謂外星嘅生物呢，唔一定係人嘅樣嘅，佢哋會見過係一啲圓形嘅嘢，係一嚿嘅嘢，係一條嘅嘢，係一個會有好多刺，好似海膽咁樣嘅嘢。佢有一啲佢會見到係一支好似一啲能量咁樣嘅嘢，或者呢係佢會見到嗰啲外星人係為咗令佢冇咁驚，而去模仿去扮好似人咁樣嘅形狀，去令佢冇咁驚都唔奇嘅。咁呢一個話題，我遲啲有機會開一集再講唔同嘅維度、唔同嘅生物，佢哋有唔同嘅狀態咁樣咯。咁呢，而我好想講就係，我中意去研究呢啲外星嘅嘢，呢一啲嘢我係從來冇見過有一條片係拍到呢一啲嘢。咁你喺 YouTube 啊或者 TikTok 啊，你見到有好多啲人話拍到嗰啲外星人嗰啲呢，就類似即係嗰啲外星人冇得瞓喺個草地度，好似啲乞衣咁啊，或者喺個貨倉後邊，或者喺個車房後邊，即係好似重傷啊、瘦猛猛啊，好似嗰啲露宿者啊，好慘啊，好潦倒啊，咁嗰啲呢，我話俾你聽，嗰啲就絕對唔係外星人嚟嘅。即係如果人哋咁高科技，喺咁高嘅維度、咁高嘅智慧，佢哋嚟到呢個地方，竟然係好似一個乞衣咁潦倒咁樣呢，咁我就真係覺得係唔係嗰啲一定係假嘅。咁而呢一個呢，反而我就會覺得就真係驚天地泣鬼神喎！呢期真係好勁，我哋再睇下，嗱，佢真係出現咗，跟住消失咗。咁我又唔知係咪真係咁巧合呢？即係呢一個就係拍攝到成個呢一個老鬼嘅過程。即係我即管咁形容，好大膽地假設去形容呢一個就係老鬼嘅過程，首次拍攝到。咁但係嗱，我呢一個 channel 呢，都盡量係要揾證據嘅。咁如果你問我呢，有冇一啲破綻嘅位呢？我係有一個點係懷疑嘅，我都要分享俾大家睇。咁呢，我去翻嗰個部分先。好啦，呢一間屋着燈，呢一個部分，好啦，記住咯。睇下先啊，我睇翻個時間先要。好，係10:27着咗燈。
跟住呢，去到10:30，即係10點半嘅時間呢，佢又熄咗燈嘅喎。好啦，但係呢，佢又無啦啦又着翻燈嘅。咁呢一度呢，我係有一個疑點嘅。咁我就用我專業嘅，即係以前做 video 嘅方法去做俾大家睇。好，而家呢一個係第一個着燈嘅時間。咁我記錄低咗個畫面先。咁而呢，我去翻下一個着燈嘅時間。好啦，喺呢一度。咁我就會睇一個對比。呢一個係原本第一次着燈嘅畫面。呢個第二個着燈嘅畫面，你留意呢一度呢一啲部分，呢啲石頭同埋草地嘅部分係明顯係唔同嘅。第一次出現係清晰啲，第二次出現係蒙啲。咁我有一個假設呢，會唔會係如果佢係造假嘅時候，呢一個就係穿崩位啦，即係呢一個畫面係壓縮過，跟住佢再放落去呢個 video 再做一次。當佢再要輸出呢一條片嘅時候，佢再壓縮一次，所以呢個畫面就 blur 咗啦。嗱，我呢個解釋有少少專業啊，你可能聽唔明嘅，但係我純粹如果你問我一個破綻，我就係用一個專業嘅角度，呢一格畫面有冇機會就係一個破綻。咁呢條片真定假？Sorry， 我唔可以有個100% 嘅肯定，但係喺我咁多年嘅研究裏邊，我覺得係暫時見過裏邊一個係我10大覺得最勁嘅，即係呢個懷疑拍到 UFO 嘅片啦。咁而嗰個好似生物咁樣嘅物體出現，亦都係我咁多年研究第一次見到嘅畫面。好啦，第一集嘅10點02新聞就將一個我覺得好驚喜嘅 CCTV 片段分享俾大家。咁呢，唔知大家點睇呢條片呢？一定好多爭議嘅，即係唔需要擔心。我好歡迎大家呢留言嗰度討論。你反對都冇問題，因為呢，連我都好模糊，但係我個人覺得係好難得見到一個都對我嚟講都係幾堅嘅片。如果佢做假呢，呢個係專家嚟嘅，呢一個係對外星研究專家，做特技 video 嘅專家。咁唔知你哋覺得呢條片係點呢？我歡迎你哋喺留言區同我討論呢一條片，我係會睇同埋覆你哋嘅，好嘛？好啦，今集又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嘅，請俾個 like。如果你想有下一集嘅，就請你 subscribe。歡迎你哋留言同我去傾偈同埋討論，我係會睇同埋覆你哋嘅。歡迎嚟到10點解密。大家好，我係 Air，我哋下集見。